注意啦，千祈唔好小睇呢兩樣嘢啊，將佢上鑊煮一煮啊，作用竟然咁犀利㗎，解決咗家家戶嘅煩惱。下面分享你一個古老嘅配方，你花10個億都買唔返嚟。呢個啊係我93歲嘅外婆偷偷分享俾我配方啊，你記得點讚收藏一下啦。我外婆啊8、90歲行路啊比我仲要快啊，但係點解有啲人啊40、50歲就行唔喐啦？如果經常啊好似碌木咁行都行唔喐，周身啊冇晒力氣，今日呢啖湯就啱晒啦。嚟睇下今日呢啖湯嘅主要食材先。首先準備咗半個豬腳、雞血藤、海風藤、桂枝、少少薑片。今日呢啖湯嘅靈魂所在呢，就係呢兩個藤啦。開工開工！首先將個豬腳焯下水先，豬腳冷水落鑊，放入去腥3件套、薑、蔥、料酒。焯下水先，放入焯過水嘅豬腳、雞血藤、海風藤、桂枝、少少薑片，加入適量嘅自來水，然後扣蓋煲佢個半鐘頭就得㗎啦。嚟，夠鐘，睇下煲靚湯先。哇，好香啊！成屋啊都係濃湯味道，真係正啊！哇，啲色水全部熬晒出嚟啦！哇！呢兩個藤嘅顏色啊，煲到咁嘅樣色，真係正。哇！你睇下啲豬腳煲到啊，Q Q 彈彈啊，真係正啊！睇住啊，都流晒口水啊！哇！你睇，咁靚嘅湯，你唔嗱嗱聲整翻碗啊，真係嘥晒啊！哦，正！正所謂食咩補咩啊，滿滿嘅膠原蛋白啊！食咗呢個啊，行路你都快兩腳啊！哇！你睇下，最後加翻少少鹽，呢啖湯就掂當噶啦。正所謂一鹽百味鮮啊，正！好，嗱嗱聲整翻碗試一試先。哇！近排啊特別熱，空調吹得多，我就要嗱嗱聲飲翻兩碗呢個湯啦。正啊！各位靚仔靚女，正所謂啊，點紅心係情分，唔點紅心係本分。有緣刷到呢個視頻啦，都幫手隔住屏幕點兩下，等我啊都欠你一個大人情啊，非常感謝。如果你都想煲呢啲靚湯啊，你喺市場揾唔到呢個藥材嘅時候呢，你可以好似我咁買呢種啊一整包嘅湯料，入邊啊一包包咁同你配比好齊噶啦，特別方便，一小包啊可以煲一大煲噶啦，成屋人啊都夠飲噶啦。我將呢個鏈接呢放咗喺左下角啦，有需要嘅可以買一買。嚟試試先。呢個湯掂當啊！哇，你有冇試過就喺街頭街尾啊收藏住嗰啲特別老店啊煲出嚟嗰啲老火靚湯啊，就係呢個感覺啦。試試個豬腳先。哇，正啊！咁樣煲嘅豬腳啊，香甜軟糯，真係正。女仔啊都特別食得噶，一啲都唔油膩，掂當。正啊！如果啊你都想煲呢啲咁靚嘅湯，建議你點讚收藏一下啦，或者轉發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非常感謝。